各位好啊，歡迎大家參加呢個 Accept 個性教養嘅公益課。主題呢係與小孩有效溝通嘅智慧秘笈。咁呢個題目呢，有個副題嘅喎，個副題就係為什麼你說的小孩總是聽不入耳。咁啊，我估呢個題目大家都有一啲切身嘅感受，係咪？好，咁嗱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咁啊講下今日嘅話題吓，比如咧下邊嘅教養嘅一啲信念咧，咁大家睇睇，睇下你中咗邊一行或者多過一行吓。嗱，第一行 A 啦，父母嘅態度一定要嚴正嘅，小朋友咧先至唔會放肆，係嘛？你越嚴肅咧，佢就越唔敢放肆嘛，係嘛？然之後佢先至會聽得入耳大人所講嘅嘢。你係咪咁諗嘅咧？B 啦，咁呢啲細路仔咧，有啲乜嘢做得唔好咧，或者鬧情緒咧，我哋就要立即教導佢點樣去解決問題。個重點喺立即上高。又或者 C， 可能你會覺得，如果喺屋企啲細路仔放肆嘅話，我哋就一定要制止佢。如果唔制止佢嘅話咧，啲細路仔喺外邊就更加冇分寸啦。係咪咧？你係咪咁諗嘅咧？好 D 啦。細路仔嘅好與壞咧，其實都係父母嘅責任，所以即使係一少少嘅問題咧，都唔可能去放鬆嘅，係嘛？所以要跟得好緊，係嘛？你係咪一啲咁嚴謹啊、咁要求高嘅一個家長咧？對自己好 E 咯，細路仔做錯事嘅時候咧，就要第一時間去糾正同埋管教佢，係咪噶？你哋係咪要即係唔可以遲噶？第一時間就要出聲，係咪？好 F 咯，接納細路仔嘅情緒咧，就等於認同咗佢嘅行為，係咪咁噶？所以啲細路仔嗲扭計發猛整咁第一樣嘢咧，你就一定你唔可以咁噶，係嘛？即係第一樣嘢就指出你嘅情緒係唔啱嘅，因為如果你讓佢咁樣繼續落去甚至你同佢仲有傾有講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儼如咧，你已經接受咗佢呢個行為咁樣。你係咪咁諗嘅咧？好 G 咯，G 咧就係話讚細路仔咧就唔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越讚就越得戚，越讚就越驕傲，所以唔適宜讚細路仔。OK， 你係咪咁樣認為嘅咧？好，咁大家喺聊天嗰度打俾我 A B C D E F G， 你係中咗幾行啦吓？大家了解一下。通常中一項至兩項就唔出奇嘅，咁但係如果中到三項、四項、五項咧，咁就好明顯你係一啲要求好高嘅家長啦，係咪？估喺你身上，或者喺你另一半身上，或者喺你身邊嘅家長朋友身上咧，你都經常會發現到佢哋呢啲特質想大家想象一下想象一下咧，就係你一個啱啱入行去到某間公司某個 department。新入職你一個新仔，而你個頂頭上司咧，你嘅 supervisor 咧，佢所抱持嘅工作信念咧就係 A B C D E F G 啦。OK， 一個好嚴謹嘅 supervisor， 好盡責，好想好快教識你。但係你作為新仔遇着一個咁嘅 supervisor， 你有啲咩感覺咧？喺呢個聊天度打俾我啊！你會有啲咩感覺面對一個咁樣上司你知啦，新入職尤其是可能要跟好多 file， 以前啲 file 就仲係用 folder 咁一個個再起而家就好啲，又喺電腦係咪？喺個電腦嘅時候，咁但係如果有公司或者一個 department 你都要開好多個電腦 folder 啦，係嘛？咁呢個上司咧就教咗你一輪之後咧，就要每次叫你攞某個文件咧，你就即刻要攞到俾佢。有啲咩改動record 咧，叫你即刻要寫上去。寫上去之後咧，仲有啲嘢咧唔可以錯啦，個 format 要跟到足啦，係嘛？咁好多嘢咧，佢教得好清楚嘅。不過咧，佢教完之後咧，就期望你教完你就識噶啦。一叫你攞個花佬咧，你即刻攞到。有啲乜嘢咧記低嘅時候，你要寫得好清楚。唔可以錯咗佢即時會指正你，好，你自己覺得點啊？有人覺得好大壓力有家長叫即刻明晒乜嘢 Aris 講好大壓力，好驚做錯嘢。OK， 仲有一樣嘅Aris 都睇得好準。如果你係嗰個新仔啦，
你見到一個咁高能量、咁嚴格啊、咁認真嘅上司咧，你如果有咩唔識、有咩唔明，你夠唔夠膽放膽問佢啊？你夠唔夠膽？唔係好夠膽係嘛？嗱，有陣時當然啦，有啲情況咧都唔到你夠唔夠膽啦，因為啲嘢你唔可以錯啊嘛。你因為你知道咧錯咗仲大劑啊，係咪？仲俾佢省到兩錢重啊嘛。咁寧願硬住頭皮啦，你聽唔明啊，咁又再問啦。不過你知道咧，你一出聲話俾佢聽，我聽得唔明啊，或者有少少嘢一做錯咗俾佢執嘅時候咧，你自己個壓力就好大啦。啱唔啱啊？啊，容易冇自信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家長就好醒目啦。啊，呢個就係正正好多時小朋友跟我哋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嘅家長係保持呢啲教養嘅信念，而不知不覺變成就係嗰個 supervisor 去帶一個新制嘅態度，咁你嘅細路仔咧就係嗰個新制啦，係嘛？好容易就會形成一啲好大壓力啦，冇自信啦。唔敢問嘢啦，驚錯啦，係嘛？錯咗唔肯認啦，因為驚俾你省啦，俾你砌啊嘛。教養嘅信念咧，好容易就會形成咗一啲執念，而呢個執念咧，我總結咗叫快狠準嘅家長。呢快狠準家長咧，佢哋有一啲咁樣嘅做事嘅作風啊，一講你就要明。呢個你係講細路仔嚇，即係等於個 supervisor 對住個新仔，一明你就要做。一做要到位，錯咗即時要認，認咗即時要改正。哇，大唔大壓力啊，大佬？大家覺得？唔單止個細路仔覺得大壓力啊，你自己會唔會對於自己都好大壓力咧？係咪無論你定係你嘅細路仔，都處於一種好大嘅壓力之下？係咪？咁啲壓力嚟咗邊度啊？原來嚟自我哋不知不覺嘅一啲信念，而呢啲信念如果我哋冇重新去 revise， 冇重新去檢查一下，佢就變成一啲執念。呢啲執念咧就好似一個自動波咁樣，就會形成咗呢一啲所謂 parenting style， 一啲教養嘅作風，係嘛？呢啲教養作風咧，我就用呢幾句說話咧就總結咗，設身處地去了解咧，我哋。即係喺香港做家長咧，有陣時係唔道理唔係咁嘅，我明嘅，係嘛？咁但係有陣時我哋又咁講，即係嗱，如果你曾經去檢查過你嘅教養信念，你重新去 adjust，我咁講下，頭先講 ABCDEFG 咧，全部都係好嘅嘢嚟嘅，你唔可以話一下子話嗰啲嘢唔啱，但係如果你能夠恰當地去表達嗰啲信念咧，就冇問題啦。但係執念之所謂執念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冇好仔細去檢查，以至佢影響我哋咧，好多時係一面倒啊！一面倒嘅意思就係咩？我哋睇唔到灰色地帶，或者睇唔到呢種態度或者呢種信念所可能造成嘅盲點，以至負面影響，以至反效果。當我哋基於呢種教養嘅執念嘅時候，佢會影響咗我哋同細路仔嘅溝通模式。